合成。喂，上家，我係衛斯理。又係你，有咩事啊？哦，冇咩事，都係裴達教授嗰件案啦。我啱啱先至見過裴珍妮，佢仍然堅持貝興國係無辜嘅。唉，你見過貝興國噶啦，你唔係細路嚟噶，你應該知道點做噶啦嘛。裴珍妮向我提及裴達教授遇害嗰晚實驗室俾人破壞嘅事，佢認為呢件事同謀殺有一定嘅關聯，而嗰晚貝興國有唔在場嘅證據。衛斯理啊，一個深謀遠慮嘅兇手係識得選擇最好嘅時間落手噶。上家，我可唔可以去裴達教授嘅寓所睇下？咩話？順便睇下個實驗室俾人破壞嘅程度。唔得啊！喂，唉，真係我得緊要嚟。你睇下你啊，係咁皺起眉頭，究竟有咩事啫？我記得裴珍妮。邊個裴珍妮啊？裴達教授個妹。哦，阿嫂，經過嘅情形係咁樣嘅。阿李啊，如果你認為一定要去睇下裴達教授嘅住所同埋佢嘅實驗室，你可以偷偷入去噶。點得呢？警方派咗人看守，唔准人接近噶嘛。我諗警方派人看守嘅目的，不過係唔俾嗰啲閒雜人等入去嘅啫，唔係為咗防止你呢一種專門偷偷入人哋屋企嘅專家噶嘛。所以係噃，所以呢，我就有足夠嘅機會摸入去啦。冇錯啦，不過我唔希望你俾人捉到啊。老婆，你定啲啦，我會小心嘅啦。經過山坡就可以去到教授間屋嘅後門。頭先經過嘅時候，見到只係有4個警員喺度看守嘅。好彩間屋嘅圍牆前邊呢就係矮樹林，匿埋喺嗰度等機會。只要有1分鐘嘅時間啫，我就可以翻過嗰幅8尺高嘅圍牆。想入去話都冇咁易。咦？後門冇鎖㗎。哇！做乜成間廚房都破壞晒？所有喺牆嗰啲瓷磚都掉晒落嚟。呢種毫無目的嘅破壞情形，唔係1、2個人做噶噃。咦？就連通出去冷巷嗰度門都劈開2邊。哇！所有嘅碗碟都掟到爛晒，真係得人驚。哇！做乜成個大廳啲牆紙都撕晒落嚟？建築都做咁多個窿。所有嘅台凳凳都劈斷晒啲腳喎。吊燈都拉落嚟，跌到爛咗。呢種破壞嘅情形，絕對唔係一個人可以做得出嘅。呢間睡房又係一樣，梳化床鋪都割到爛晒。咦？呢張相，裴珍妮張相噃，點解撕開2邊呢？呢間顯然係貝興國嘅睡房。如果話佢破壞裴達教授間房嚟泄憤，咁點解連自己間房都要破壞？仲撕爛裴珍妮張大相？真係一頭霧水。咁大間溫室，所有培栽嘅植物都咬到彎晒，係咩人做嘅啫？係為咗泄恨啦，
抑或係妒忌呢？咁樣嚟破壞一個學者嘅心理結晶，真係冇人性。咦？居然仲有個咁完整嘅玻璃樽嘅？喂，咩養咗咁多蝌蚪嘅？阿坤養的，其實阿坤係咩人呢？如果蝌蚪係佢養嘅，咁點解佢要貼住張紙喺玻璃樽度？真係莫名其妙。喂，裴小姐係嘛？我係衛斯理。哦，衛生。我去你阿哥間屋度睇過，你知唔知嗰間屋除咗你阿哥同埋貝興國之外，仲有第三者㗎？吓？第三者？我諗冇可能啦。但嗰年我都唔肯俾我經常去探佢，佢一向嘅生活都係自己照料嘅，佢只係同興國住埋一齊啫。咁你對一個叫做阿坤嘅人有冇印象咁呢？阿坤？冇錯，叫阿坤嘅，佢可能係一個細路哥嚟嘅。我唔知啊，我都從未聽過呢個名，亦唔知有咩細路哥同我大哥一齊。咁啊？衛生，如果調查呢件事真係好困難嘅，咁調查呢件事呢，的確係好困難，但係我絕對唔會放棄嘅。你繼續等我個好消息啦，係咁先啦。咁辛苦晒啦。乜事話？再見。喂，上家，我係衛斯理。又係你啊？喂，你想唔想聽下我提供裴達教授呢件案嘅新線索啊？唉，我真係服咗你，無論你係咩事都好，只要你一黐咗埋去咧，想並克你仲難過登天啊！多謝你誇獎。你問人嗰塊面皮咧，直頭厚到人哋打你都唔知痛啊！哇，你係真係最了解我噶噃吓，講起一啲都冇錯。係啦，喂，你想唔想聽我發現嘅新線索？咩線索啊？我認為你應該注意一個叫做阿坤嘅人。我諗你直頭係無賴嚟嘅，有咩你老實講啦。點樣知道阿坤呢個人噶？你不妨估下我點樣知道啊？你估我好似你咁得閒啊？估，有咩好估啊？你話俾我聽啊！喂，你唔好將阿坤呢件事泄漏出去啊！喺你鬧緊我嘅時候，我已經決定泄漏出去嘅啦。咁你話你？不過咁，如果你改變態度，我亦可以改變決定嘅。我諗你一定要改變決定，因為警方咧而家正在布置陷阱，希望阿坤自投羅網嘅。咁警方對阿坤知道啲咩呢？冇嘢知道啊！目前咧就只係知道裴達教授嗰實驗室咧係有佢養嘅一樽蝌蚪，而呢樽蝌蚪咧就係成間屋裏頭唯一冇俾人破壞嘅。我相信你都見到噶啦。上家，如果我哋合作去做呢件事，一定比較有利。你認為我提議啱唔啱？或者咧，不過既然係咁，我想再見一次貝興國。你癲嘅你唔怕佢有次襲擊你咩？我唔怕，為咗要證明阿坤係個咩人，唯一嘅捷徑咧就係去問貝興國嘅啫。咁啊，好啦，唔知你想知道，我都想知道嘅。你嚟啦，我等你。好，我即刻嚟。我知你小心下，因為貝興國一癲起上嚟唔係人咁品噶。得啦，我會小心嘅。開門。係。入去。貝先生，我想問你一個人，唔知你肯唔肯答我咧？得嘅。我想問嗰個人，佢叫做阿坤，佢可能係個細路仔嚟嘅。阿坤唔係細路仔嚟嘅。吓？咁佢係咩人咧？而家喺邊度啊？貝先生，你講俾我聽啦。阿坤而家喺邊度啊？如果警方揾到佢，咁對你嘅處境就大有幫助。你快啲講啊！你唔好再問我，你判佢死刑啊！我有罪啊！仲講嘅，你判佢死刑，我罪有應得，我殺咗人。貝先生，你話你殺咗人，你殺咗咩人啊？貝先生，你講俾我聽啊！寫喺你手上嗰個係唔係阿坤啊？我哋殺咗佢，我哋殺咗佢。你話你哋殺咗佢？咁係你同邊個啊？你翻出去！貝先生，你仲未答我噃？
阿坤究竟係點樣嘅？我而家乜都唔想講，唔想再提起嗰啲事。李姐，你判我死刑吧啦！唉，你係受過高深教育嘅人，應該明白判死刑唔係隨便嘅事嚟，而且而家都仲未知道裴達教授係點樣死嘅。你話你有提佢？我覺得我哋應該面對現實。如果你想知道佢係點樣死嘅，我可以話你聽，佢係自食其果，死有餘辜。點解咁講呢？我已經講過，過去嘅事我唔想再提，我絕對唔會向任何人提起。你唔好嘥時間，或者你會改變主意啊？唔會，我唔會嘅。裴先生，你嘅未婚妻裴珍妮對你非常關心，佢堅決相信你係無辜嘅。佢錯，我係有罪，無論我受到咩懲罰，都係有罪。請你轉達佢聽，我係罪有應得。我當然可以同你轉達啦，但係我要咁做就一定要轉達清楚。嗱，你話你罪有應得啊，咁你究竟犯咗咩罪呢？我犯咗，當然係殺人罪啦。好，咁如果裴小姐問起我，你殺咗咩人，咁我應該點樣答佢咧？叫佢唔好問咁多，只要我講，我越講唔清楚，總之你叫佢唔好追問就得啦。裴先生，其實你冇殺到人，不過因為某一個特別嘅原因，你承認咗唔係屬於你嘅罪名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！由你講出嚟啦，點解要承認自己殺人呢？啊？如果你唔講出嚟，就算承認自己殺人，一樣唔會減輕痛苦嘅啫噃。咁你錯啦，冇錯，我而家係好痛苦，但係我覺得痛苦唯一嘅理由就係仲未人將我行刑。唉，既然係咁，我都冇咩說話好講。唉，點啊？黎知你貝興國承認殺人啊？係啦，不過我諗佢殺嘅唔係裴達教授。有咁嘅可能咩？嗯，不過直到而家為止，我哋只係發現咗裴達教授一條屍啫噃。我諗佢一定係做過啲乜嘢。唉，吟沉咁做咩得噶？你應該想辦法套取佢嘅口供，等佢講出佢曾經做過乜嘢。冇用噶，我試過噶啦，佢硬係唔肯講。係咧，你詳細檢查過裴達教授屋企有咩發現？嗱，譬如裴達教授或者係貝興國嘅日記咁，又或者係其他嘅記載咁咧？冇啊，除咗嗰張蝌蚪，冇一樣嘢係完整嘅。不過關於嗰張蝌蚪咧，我哋係聽過心理學家嘅意見嘅。係咩？心理學家點樣講啊？心理學家認為咧，成間屋俾人破壞到咁嚴重，而嗰張蝌蚪咧，居然可以保持完整，可能咧個破壞者就非常中意呢張蝌蚪嘅。如果照咁樣推論，咁破壞嘅人就係阿坤，因為除咗阿坤之外，再冇邊個中意嗰張蝌蚪嘅。如果你話破壞嘅人係阿坤，咁兇手就梗係佢啦。咁貝興國嘅犯咩罪咧？吓？